其實我每一年嘅新年願望，我唔係話要做我個仔嘅女朋友咁誇張，但係我希望我仔嗰啲同學見到會話：哇，你媽咪好後生喎咁樣咯。咁所以呢一個呢，係我每一年嘅新年願望、生日願望、活節願望、聖誕節願望，都係我嘅願望嚟嘅。所以我淨係得一個願望嘅啫，我就係希望自己可以做到逆齡咯。30幾歲，你問我有乜嘢凍齡嘅方法呢？唔好慳，用嘢真係唔好慳。你發現我哋嘅皮膚其實係一個海綿嚟嘅，你點樣去浸呢一塊海綿呢？你餵佢食乜嘢呢？你得到嘅就係點？因為我係經常性用電話工作嘅人呢，所以我呢個即係我眼呢個位咧好攰嘅，我一定要咁樣呢做一啲少少嘅提拉動作啦，跟住去到呢個太陽穴啦。到咗我一個咁弱光嘅年紀之後呢，我覺得唔係用眼霜真係要夠潤咯，潤得嚟你只要唔係生油脂粒嘅嗰一種呢，我就真係都接受到噶啦。咁我呢個快跳一下。新一年嘅願望，我希望可以做到。其實呢，我真係冇話 set 自己一個願望，因為我覺得你 set 咗佢嗰個願望嘅時候，你就即係只會去到嗰個位咯。咁其實如果我係 keep 住每一日都係進步一啲，咁我其實一年累積落嚟嘅嘢，我係一定會好過而家呢個狀態。咁我對自己嘅要求，今年都係可以做到啦，因為新一年啊嘛。好啦，去我嘅咖喱嗎？可以開飯啦。好，咁呢個呢就係我嘅新年第一個影片啦。完 Happy New Year， 抒情嘅嘢呢，我就留翻同我另一半講啦。咁同各位姊妹呢，就梗係嘻嘻哈哈噶啦。咁繼續呢，喺呢個2026年嘅時候呢，同 Emily 一齊快樂咁樣度過啦。素顏都要一樣咁靚，保持每一日嘅好心情，知唔知道？我哋2026年一齊努力啦！